影相，即係你哋喺座位自己嘅座位，或者你企咗喺側邊嘅喺側邊度影相。個手電話我落瞓啦，係咯，叫唔到喎，依家先晒嚟。請啲家長咧都帶翻你嘅小朋友喺頭先上嚟嗰邊落翻去後邊。好，多謝 N1 班啊，幼兒班。好嘢啊！邊邊都落台啦。係啊。快啊！好啦，要落台啦。跟住。未啊！上過嚟今日嘅表演都已經順利完畢啦喎。係啊，亦都咧節目嚟到尾聲啊，係咪好開心啊？大家開唔開心啊？開心係咪啊？我哋都希望你哋咧有一個開開心心嘅聖誕節，開心啊！祝你聖誕快樂啊！喺結束之前咧，有少少安排咧，請大家留意嘅。係啦，請家長而家咧填你嘅回應表啦，你嘅程序表裏面有張白色嘅回應表。喺呢一刻咧，你可以寫低你啲資料同埋啲意願。如果你冇鉛筆嘅，可以舉手，我哋有招待員咧去派鉛筆俾你。講得咁好喎！你填好咗之後咧，可以離開嘅時候喺我哋門口嘅接待處咧，就可以交翻呢啲回應表同埋鉛筆，同埋離開之前咧就可以係按憑票咧係換領禮物一份嘅。係啊，我哋有豐富嘅聖誕禮物，每個學生咧都有一張禮物券，你將橙色禮物券交俾我哋嘅招待，我就會俾一份聖誕禮物同埋咧一支波俾你嘅。啲學生嘅放學安排又點咧？學生嘅放學安排咧就會喺我哋呢度台前兩旁，每兩旁咧有老師帶佢出嚟，咁呢一間老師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嗌我班嘅老師嘅名，咁請你嚟到台前嚟到去。冰冰。
丁丁，丁丁 ，hello， 我哋表現得叻唔叻啊？好犀利啊！而家咧係低班嘅小朋友上緊嚟啦。